行得未啊？行得啦。同佢一齊咗咁耐，唔知點解喺我心入邊總係有少少不安。可能係因為香港嘅生活環境雖然好狹窄，但係又好多姿多彩。唔知佢會唔會陪我走到最後呢？原來唔係成日拖住手先有安全感，而係當我需要嘅時候，有個人穩穩咁拖住我就夠。